你望下上面，嗱着燈嘅喎，點解會着燈啊？因為植物感覺到你嚟嘅，植物係知道你喺度，亦都感覺到你嚟嘅啲人，所以咧要掂佢啦。所以咧喺自然系統裏邊咧，我哋成日係咪聽到環保啊，又要保護植物啊嗰啲嘢係咪先？但係而家呢個課程就話俾大家聽咧，呢一樣嘢好神奇，因為佢係一個生命。如果你覺得你搣佢整爛佢咧，佢係記得你嘅，記住佢係記得你嘅嚇。嗱，你哋可以掂下呢個，點解？你聽睇睇呢個先，掂下，掂下佢，係咪唔覺？有反應喎，佢哋有反應喎，你面前呢部儀器咧叫示波器，專係量度信號同埋電壓，所有電啊。咁而家呢部機點咩咧？嗱，當你見到個平穩嘅時間，你揸呢個樹葉，你就會見到個反應㗎啦。幾犀利！哇，佢對你好有感覺喎。係啦，即刻跳得係冇犀利，你放手喎，即刻冇跳喎，大家睇到啊。咁呢一個咧就話俾大家聽咧，呢個植物咧佢有知覺系統，佢有電荷傳送信號系統知道啊？係啦，咁你可以電嘅。咁電完之後咧，你過嚟呢度，嗱呢個咧就叫做植物傳感器，可以俾其他朋友啦。植物傳感器嘅意思即係話，當你接觸佢嘅時間，佢會收到你嘅微電流，你嘅微電流咧就會觸發到呢個系統，就會產生開關嘅功能啦。明白未？係啦，呢個係一個傳，嗱呢個傳都係，係嘛？上燈啦，嗱呢個傳。當你知道呢一樣嘢咧，點解會有呢一樣咧？有電嘅喎。嗱，呢個就係植物蛋白產生。就係頭先你掂佢嘅時間咧，我可能都有呢個反應嘅喎。點解呢個反應啊？因為植物咧可以收到你嘅信息，你掂佢着燈，係因為收到你嘅信息㗎。咁而呢個信息裏邊咧，就會產生一個叫傳導波。嗱，好似呢個植物啦，你掂佢嘅時候。因為佢接收到你嘅信息。當你同貓貓狗狗同佢玩，你摸佢嘅時間係咪好得意啊？咁啊，嗱，如果你想知道佢同你能唔能夠交流咧，嗱，呢個可以掂下佢，揸住佢，係啦，同埋反應好大。嗱，呢度咧。佢有自己嘅信息系統，有佢自己交朋友嘅方式。嗱，呢個咧就係交朋友嘅方式。大家係咪有呢個好朋友？好多植物都有嘅喎，植物佢自己會有朋友嘅。嗱，前面呢度咧就係講緊植物佢有咩頻率，好似你咁，係咪個心會跳啊？呢個植物講緊心跳啊，我哋可以輪住嚟睇嘅。呢個自己咧喺而家呢度咧，你冇見佢咧。變得好平穩。當你試下捉過佢，捉過佢啦，嗱佢反應就話：哇，好犀利喎你個身體反應好大。嗱，佢已經感覺到你嘅情況，捉過完之後咧，可以係話俾你聽，就即係話你個電場咧，就反應喺你邊度，又話俾你聽佢係生命嚟嘅。好㗎，嗱一見完之後咧，就可以捉佢。嗱，你又可以捉佢之後都有。係咪好得意啊？點解？其實就話俾你聽，植物係有五感嘅，即係話你食嘢係咪感覺係咪食炸嘢好正咧？係咪？咁但係點解你有視覺觸味道啊嘛？你個植物都有嘅，唔緊要，佢真係記得你㗎。點解啊？因為佢有知覺系統。我哋講環保，如果俾大家知道你嘅植物係生命，所以就植物係生命，生命啊嘛。學識尊重啊！你哋成為呢個未來嘅保護環境嘅大使，唔
家就係點咧？植物品咧，中果每一塊樹葉佢能夠產生開關呢個功能咧，係因為你收到你嘅信息嘅。等於你同你個朋友拖手嘅時間，你係咪知道佢手係點㗎？你唔會拖住咁結果，唔會啊嘛，因為你感覺到，植物都係一樣。佢個樹葉咧係有佢個觸覺系統，而個樹葉係咁樣嘅，見啦。樹葉邊有個嘴喺度嘅，見啦。呢個樹個樹個嘴，但係個樹個嘴開口係咁樣嘅。但係當佢需要吸收二氧化碳，佢係打開呢個口，即係等於你咩啊？你個鼻哥係咪開嘅？植物就係咁樣嘅，就好似呢一塊樹啦。當我哋用10000倍嘅放大鏡放佢大嘅時間咧，就好似呢個咁樣嘅，明白未？當有水嘅時間，植物裏邊有把鉸剪，我哋係咪而家空氣吸啊？唔使戴面罩係咪啊？我哋好多隻，點解多隻嘅？因為佢呢把鉸剪就剪咗裏邊嗰個養分，留翻嚟我哋製造糖分。大家知道有冇食過朱古力㗎？有嗬，其實朱古力係冇糖分嘅，因為製造過程太苦啦，所以而家係冇糖。所以朱古力你食咧覺得好甜，但係食物好得好神奇，佢自己會轉化嘅，佢自己喺裏面做咗個轉化功能，就好似呢塊蕉咁咯。咁咧佢嘅轉化功能點樣啊？佢轉化咗之後咧會產生個植物蛋白，植物蛋白會製造咗佢需要嘅元素，所以呢一段我哋發現一樣嘢，最新嘅植物呢個係血類，呢個係幾多年前我哋見到嘅數字啊？幾億啊？記得3億5千萬年，呢個植物係3億5千萬年到現在，咁而佢過程演化咧就恐龍時期、滅絕時期咧就會有呢個植物出現，而呢個植物咧幾犀利啊！佢個染色體有416種。佢咁大嘅咁長嘅染色體咧，你知唔知有幾長？106米，106米咧，大概呢度大過呢個長過呢個火石，長呢個火石。咁我只不過咁短嘅植物啫喎，你知唔知我人體個 DNA 有幾長啊？500萬，就係呢張台咁長，呢張台大約2米度，1.8米，係啦。咁正正因為咁咧，我哋要尊重生命同一塊樹葉。如果你想去知道佢幾個植物之間反應幾大咧，呢就係植物生肖，植物生肖。呢個咧就係植物下邊，佢會產生電荷，當佢電荷嘅時間咧會着燈。呢度啊，嗱你哋唔好行入嚟喎。呢度，嗱我哋輪住嚟，嗱我哋輪住嚟，點咗同學去玩第二樣啦。嗱呢度咧，我嘅植物發展植物佢有自己嘅信息系統，有佢自己交朋友嘅方式。嗱呢個咧就係交朋友嘅方式。大家係咪有睇呢個好事？咁多植物都有嘅喎，植物佢自己想朋友嘅呢個。嗱前邊呢度咧。就係講緊植物，佢有咩頻率？好似你咁，係咪個心會跳啊？呢個植物係講緊心跳啊，咁樣可以輪住嚟睇嘅。呢個自己咧喺而家呢度咧，你冇見佢咧，就變咗好平穩。當你試下捉過佢，捉過佢咧，嗱佢點反應就話：哇，好犀利喎你個身體反應好大。嗱，佢已經感覺到呢個情況，捉過完之後咧，我哋捉咗。我哋係話俾你聽，就即係話你個電腦咧，係反映喺你嘅電腦度，又話俾你聽佢係生命嚟嘅。好㗎，嗱一見完之後咧，就係電腦嚟。嗱你又可以見到，係咪好得意啊？點解？其實就話俾你聽，植物係有五感嘅，即係話你食嘢係咪感覺係咪食炸嘢好正咧？係咪？咁但係點解你有視覺中明到啊嘛？原來植物都有嘅。而家見唔見到？佢真係見得你㗎？點解啊？因為佢有知覺系統。我哋講環保，就如果俾大家知道嘅植物係生命，呢個植物係生命，生命啊嘛！你哋係咪要學識尊重啊？
你哋成為呢個未來嘅保護環境嘅大使，而家就係話咧，植物好緊要。中國每一塊樹葉，佢能夠產生開關呢個功能咧，係因為佢收到你嘅訊息嘅。等於你同個朋友拖手嘅時間，你係咪知道個手係點㗎？你唔會拖住個木頭，你唔會拖住個蘋果啊，唔會啊嘛，因為你感覺到呢個感覺到，你係因為一樣，佢個樹葉咧係有佢個觸覺系統，而個樹葉係咁樣嘅，見到啊？樹葉都有個嘴喺度嘅，見到啊？呢個食呢個係樹嘅嘴，但係個樹嘅嘴開口係咁樣嘅，但係當佢需要吸收二氧化碳，佢係打開呢個口，即係等於你咩啊？你個鼻哥係咪開嘅？嗱，植物就係咁樣嘅，就好似呢一塊樹葉啦。當我哋用10000倍嘅放大鏡放佢大嘅時間咧，就好似呢個咁樣嘅，明白未？當有水嘅時間，植物裏邊有乜教子？我哋係咪而家空氣吸啊？唔使戴面罩係咪啊？我哋要多謝佢，點解多謝佢啊？因為佢呢把鉸剪就剪咗你嗰個養分，留翻兩個膠製造糖分。大家知道有冇食過朱古力㗎？有嗬。其實朱古力係冇糖分嘅，因為製造過程太苦啦，所以而家係冇糖。所以朱古力你食咧覺得好甜，但係淨係好得本身佢自己會轉化嘅，佢自己喺裏面做咗個轉化。就好似呢塊蕉咁樣，咁咧佢嘅轉化功能點樣啊？佢轉化咗之後咧，會產生個植物蛋白。植物蛋白會製造咗佢需要嘅元素，需要嘅元素啊！喺現階段，我哋發現一樣嘢，最新嘅植物呢個係血類，呢個係幾多年前我哋見到嘅數字？幾億啊？而家3億5千萬年前，呢個植物係3億5千萬年前到現在，咁而佢過程演化咧，就恐龍時期、短住時期咧，就會有呢個植物出現。而呢個植物咧幾犀利啊！佢嘅染色體有416種，佢咁大嘅咁長嘅染色體咧，你知唔知有幾長啊？106米，106米咧，其實我呢度大過呢個長過呢個火石，長呢個火石。咁我只不過咁短嘅植物啫喎，你知唔知我人體嘅 DNA 有幾長啊？過萬，就係呢一台，呢一台大約2米度，1米8，係啦。咁正正因為咁咧，我哋要尊重生命，因為